呢個唔係電影預告，而係現實中可能發生嘅情節。遇上暴力襲擊，謹記閃避求。梗係準備求啦。按安全路線盡快離開。避。老豆，今日喺學校度有個男孩做緊啲好危險嘅嘢啊！老師又唔喺度，你喺呢度做緊啲咩嘢咧？咁啊真係相當之危險喎。咁你有冇用到我教你嘅閃避求嘅策略啊？咁啊，我幾時閃開啊？有。咁就冇有齊勁啦！你以前教我緊急嘅時候要揾個安全路線逃出噶嘛，唔好停留拍攝啊嘛，我所以咪走咗咯。做得非常之唔錯。不過呢，我仲喺樓梯度再撞到佢一次啊！唔係啊嘛？根據反恐手冊第10章，又有遙控器，又有定線回路，好似仲係重查。哇！咁仲成世界嘅？好彩我平時有教你閃避求一。咁你有冇啲人安全嘅地方求救同埋匿埋啊？所以咪翻到嚟最安全嘅屋企揾你求救咯。不愧係我個女，做得好，唔係咁猖狂啊嘛！女唔使驚，等老豆出去睇下，你匿喺我後面。Surprise 小雨，我中意咗你好耐啦！經過72個鐘頭嘅 AI 找尋，再大數據分析完之後，我發現有網民啲金色嘅女仔男仔送花，但係我唔知你中意咩顏色，我去問翻 AI 同我講紅色代表熱戀，白色代表純潔，黃色代表忠誠，所以我將啲顏色溝埋一齊送俾你。但係 AI 提醒我，有3個青色嘅女仔都會花粉過敏，所以我準備咗個機械花送俾你，你中唔中意啊？真係恐怖分子喎！不過好彩，你有用到我教你嘅閃避球，識得去處理同埋點樣去避開。就算如果真嘅話，都唔使驚啲咁真嘅恐怖分子啦。教你啊！